我要投訴啊！係，小姐唔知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你同事俾錯飛我啊！俾錯咗飛你啊？呢張係12月30號劉德華演唱會飛嚟喎，唔知俾錯咗啲咩飛你咧？我明明同佢講話12月31號，佢就俾咗12月30號我。咁而家點啊？咁我排咗幾晚通宵噶嘛。係。咁我明明可以10月31號同劉華一齊倒數噶嘛。咁而家冇啦，31號飛都冇晒啦。我都明白小姐你嘅，排咗幾個通宵，又冇得同劉德華一齊倒數，咁俾著係我都會好嬲啦，又冇得同偶像倒數喎。咁但係正常嚟講，我哋同事都會幫佢 check 飛喎，唔知當時佢有冇咁做咧？佢話有 check 嘅，但係我見後面咁多人，咁我咪算啦，費事阻住後面啲人啦，咁長龍，跟住我咪冇 check 到，跟住攞翻屋企咯。攞翻屋企出嚟睇嘅時候，先知道係10月30號喎。跟住我再去翻問同事嘅時候，已經冇晒31號嘅飛。咁其實我大約都知道發生咩事啦。咁就係呢幾日啦，咁嚟我哋呢度排隊買飛啦，買劉德華演唱會飛啦。咁到琴日開售嘅時候啦，咁我哋同事就出錯咗，咁你就想要31號飛嘅，但係我哋同事就買咗30號飛，咁就因為你當時就見到好多人排隊，所以就叫佢唔使 check 飛啦。咁但係你翻到屋企嘅時候就發覺原來買錯咗飛，但係31號飛嘅已經賣晒，咁就累到小姐你冇得。係啊，咁而家點啊？係啊。咁不如咁啦，我而家再幫你 double check 一次，睇下係咪真係冇晒飛先啦。好啊。唔好意思啊，小姐，咁其實我哋31號飛真係賣晒啦。咁其實1號或者2號我哋都仲有其他位，咁唔知小姐你介唔介意再轉其他時間？轉時間有乜分別啫？10月30號都冇飛啦，咁而家係點啊？小姐真係唔好意思，因為我哋咧呢啲飛其實係公開性發售㗎。咁因為呢啲如果滿咗之後咧，就真係買唔翻㗎啦。咁一係咁啦，或者你留翻個 contact 電話俾我哋，如果遲啲劉德華會加場嘅時候，睇下你有冇興趣會再買飛，我哋俾翻個優先訂咗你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唔該晒，小姐你。咁而家點啊？其實我覺得係我自己太可能咯，我冇 check 飛，唔想阻住後面啲人。但係即係事實，你個同學俾錯，你個同事俾錯飛我咯。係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我哋都知係我哋呢位同事唔啱，因為冇幫你 double check 過，所以就累到今次呢件事件。咁或者我哋其實遲啲將來會對我哋嘅員工加強呢個指引啦。咁要求佢哋確保 double check 咗之後，發覺冇錯先可以完成呢個交易咯。因為我哋下下咁買飛都成日買錯，咁點順利啫？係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咁其實呢件事我哋都會向翻我哋上頭反映翻啦。咁如果遲啲再有加場嘅時候，咁我哋會 contact 翻小姐你啦，同埋我哋會對我哋員工加強培訓，咁防止以後發生咯。咁希望我哋係咯，可以再避免呢次事件發生啦。